想 keep 住日日都咁靚仔，除咗天生麗質之外，保養都好緊要㗎。好多人都留意到我個波波頭，其實我對靈魂之窗都好殺食㗎。要保持咁 bling bling 嘅眼神，背後做好多功夫㗎。好啦，等我分享啲 tips 俾你啦。首先，媽咪會幫我敷美白面膜，咁先可以保持到又白又滑嘅肌膚㗎嘛。跟住就到我嘅靈魂之窗啦。媽媽會幫我用 Peridot 嘅寵物眼睛細胞修復液滴眼仔，因為佢可以去除淚痕，舒緩眼睛發炎，保持眼睛健康，仲可以延緩白內障同埋黃斑病變。之後就到洗耳仔啦，呢個都好重要㗎，因為如果耳仔唔乾淨，好容易發炎㗎，會引致有淚痕變成花面貓，咁就唔靚仔㗎啦，會成咁樣又或者咁樣。所以我會好乖乖咁等媽咪幫我扮靚靚㗎啦。媽媽幫我洗耳仔都係用 Peridot 寵物耳部細胞修護液，佢可以有效緩解因過敏或者異物引致嘅痕癢，仲可以去除耳蟎，同埋延遲聽力下降。只係一滴一抹已經搞掂晒，啲污糟已經走晒出嚟啦。而家天氣乾燥，仲要搽埋 body lotion 添啊！之後就係全身 massage。以為咁就搞掂，梗係未啦，仲要梳埋毛㗎，咁先可以保持到我個招牌波波頭唔會打擊㗎嘛。梳完毛咁就大功告成啦，你睇下係咪即刻靚仔晒呢？